而家呢段片呢，就準備大家相信都知啦，呢個就 Ring of Light 啦 Refresh Set 啦 For Destiny Gundam Special Tour 啦。咁而家呢一個係咩形態呢？就係裝咗宙斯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想介紹呢個盒啦，Ring of Light Refresh Set 啦 For Destiny Gundam Special Tour 啦。嗱，對翻個名啦，咁啊有前有後啦。有幾多張圖啊？8個 pose 喎。咁啊，而家為大家開盒，開完盒啦。咁啊，一對翅膀啦。咁啊，炮同埋劍啊，連埋光翼嘅底座都俾埋嘅。咁啊，回力鏢，咁兩個骨架。咁啊，今日就主要咧就係講下呢對翅膀裝上咗之後咧，就會變圖中咁嘅樣啦。而家有一對翅膀啦，咁啊反轉啦同正面咧應該就冇分別嘅。咁咧啱啱就講少咗個說明書啦，而家教你點樣裝啦。咁而家裝俾大家睇。咁咧就大致上咧就完成咗噶啦。裝對翼咧都有少少難度嘅。咁啊，前邊就咁樣啦。咁啊，側面又點咧？隻光節真係好掂，就咁啦。下次有咩新嘅嘢再裝俾大家睇下啦。大致上咧就完成咗噶啦。有前有後，有支炮，一對光翼，咁啊完成咗。都唔知擺咩 pose 啊，咁暫時係咁啦。